係陳太而家未屈咧。哎呀，佢話屈有乜所謂啫？只要陳少爺一死啊，我唔係佢啊，呢頭家就靠阿香。咁或者佢唔肯交咧？哎呀，當佢唔交嘅咩？由你同阿炳哥兩個撐住阿香啊嘛。就算你唔去揾佢啊，出邊啲人啊，一人一啖口水啊，都浸死佢啦。哎呀，到期時喎，個頭家咪又係阿香，阿香嘅咪即係你哋嘅咯。係喎，我點解唔到一層嘅咧？咁咪就係。